哇，唔該808啦， 808貴姓啊？姓何啊？何章你話？係，你要留個口信俾佢啊。係第二場孖 Q 第二場啊？係孖 Q 冷腳魔術加5號，你陣一陣好好好，二場孖 Q 係冷腳係點樣5號魔術加5號啊？魔術家係搭7號起寶來搭7號起寶來起寶來係，再叫4號第幾場啊？咁4號嗰個都係第二場，都係第二場4號東方神話東方神話係，然後落第5場第5場啊？係孖 Q 啊？係係第5場係講啊？快樂飛人幾多號啊7號啊嘛，你冇睇到啊？你未講啊？啊係喎7號，好快樂飛人啊？啱啊？講到第幾場啊？第5場咯？第5場係啦，第5場7號快樂飛人，然後10號又係5場㗎？係第5場啦，係你都落啲啊可以。啊第8號10號88係咪講到10定8啊？講得10啊你？講我10咩？係啊開心大笑8號開心大笑啊？係，同埋9號嗰個咩字啊？丙啊，丙有福星啊！丙漲福星啊？呢樣我都唔識呢個字點寫啊！你話丙福星啊？丙漲福星啊？唔知丙乜福星喎？嗰個演歌個演呢，演出個演冇咗3點水。人啊？人啊，丙人福星丙人福星啊？係，同埋尾場即係最後嗰場尾場係尾場9號何容興， 9號和龍唔興係何容興啊，何容係有冇興啊？答錯咧？幾廿萬呢度，何容興誒10號山道士山道士啊？係，有冇啊？同埋第7場10號胡國雄呢個胡國雄啲咩嚟㗎，10號胡國雄？10號啊？係，有冇啊？仲買得邊場好啊？你話我唔知喎。連人位嗰啲買唔買啊？三重彩我想買場。你而家係咪 call 機主話俾你聽㗎？你諗住？係啊，個機主話俾我聽。你自己諗咯。睇下先，我淨係得咁多料就大佬，要唔要啲啊？我唔要啦。要啊！你咪記住佢買998喎你嗰幾多號機，808。 808，我使唔使覆你一次啊？好唔該。2場孖 Q 冷腳，5號魔術家，7號起寶來，4號東方神話。跟住5場7號快樂飛人，8號開心大笑，9號丙人福星。尾場9號何容興，10號山道士啊。跟住7場係胡國雄啊，10號。係10號胡國雄。上到幾啦？好啦，阿標叔，你好似標叔咁嘅講嘢，我似標叔。幾好喎。好啦，講得好好，唔該晒你啊。